夫妻，對我都咁燙貼咁細微。然啦，至於我第日公主你呢，真係燙貼入微，無微不至噶喎，你話係咪啊？一定對你好溫柔、好燙貼㗎。兩人為咁黏眼，的確離其實太狠。你係冇將軍，點會燙貼同群心西塵，令我開心，令我講啦，婚姻大事係關係你終身啊嘛。若果嫁夫不良就慘啦。你睇下你嘅姐夫待得我幾好，真係燙貼入微，對我真係情深一片㗎。情似水，經理你又溫柔燙貼，有意栽花。如果你將佢捧起嚟啊，不難成為一個大紅丁。咁樣你話值唔值得飲？仲緊要啲添㗎。而家維斯小姐喺度看護佢，而且都咁溫柔燙貼，唔會俾刺激佢嘅，你放心啦。好，做呢個亡妻咁痴念。第三點，呢個女仔又要溫柔燙貼。第後兩點呢就關於溫柔燙貼，出身高貴，有大家嘅風度，你係最啱㗎啦。其實我老早無期算啦，媽，你放心啦，家寶除咗妒忌之外，對我都好關懷燙貼嘅。婚妻噃，你係我未婚夫啊嘛，對待未婚妻應該要燙貼溫柔。哎呀，你都唔係細個㗎啦，啲咁嘅事情你都唔懂嘅咩？呸！咩叫溫柔？咩叫燙貼？我身是軍人，一切都軍法從事。你都精，打完山東鼓你就即刻落嚟。若果你來遲半步，邵雲叔，自從阿爹阿媽死咗之後，雖然二叔都好愛護我，但係都唔及得邵雲叔你咁燙貼，真係可以算得係無微不至。我最愛你心事細膩，對待女人燙貼入微，英姿瀟灑兼有風度，常日笑口嘻嘻，愛你身健美，世間大概都冇乜事啦。家寶你對阿財真係燙貼無微不至嘅。細叔啊，你過獎我啫嘛。財哥，埋去坐。阿玲小姐啊，其實我都唔輸蝕過無名氏㗎。嗱，我話俾你聽啊，我對女人又溫柔又燙貼，我真係好好心事㗎。哎呀，邊個唔話我靚仔啊？第三，我對女仔係最夠耐性、最細心、最燙貼嘅。嗱，你。